咦，Uncle Sam，今日有咩好介紹啊？我呢個係西多啊，哦。聽講呢間嘢咧就係個西多咧係比較傳統嘅。咁咧嗱，我哋睇到咧嗰個西多咧做出嚟咧，就係個顏色又唔會太燶啦，上面咧古色古香有啲牛油啦，咁亦都好熱啊！我睇脆唔脆啦，因為咧本身咧脆都好緊要嘅，外脆內軟就係最高嘅境界。咁咧就唔脆啊！咁呢間嘢咧就曳料啊，如果咁講，因為得個樣。因為人哋話好食啊，攞啲蜜糖啦咁樣。咁我諗呢隻糖漿嚟嘅，因為佢26蚊咧，連埋杯嘢飲啊，剛好啊。睇落去件嘢咧得個樣啊，所以有朋友嚟咧都唔好少食呢樣嘢。熱就幾夠熱，腍謝謝咁樣冇好食嘅係嘛？失敗之作咧，點解咧？嗰啲糖漿甜得滯，糖精嚟嘅。好啦，大家唔好嚟呢間嘢食啦，嚇。哦。食個食第樣啦。哦，好。好啊。